佢係咁嘅，星期六及節假日咧先至有早茶嘅啫，但係咧只可以從9點一路到10點半，呢個係幾令人頭痛嘅嚇。單季你都要賣緊580萬，佢係87平方米，虹橋街好舊嘅社區，都要67000蚊。呢啲咧因為有學位嘅，所以企得好硬。房間價格今晚係大床房347蚊，雙床房同價，唔算話勁多油，咁油係好正常嘅嚇，唔係餅乾肯定有油，試下先。Hello， 各位觀眾早晨啦！我而家所在位置咧就係小北路地鐵站上邊，啱先經過啦。咁今集影片咧就會喺小北路啦，同埋應元路呢度拍攝俾大家睇嘅。咁最後可能會去往盤福路嗰個方向咯。話說上星期就帶過大家去歐莊同埋東山口。咁咧歐莊屬於地鐵5號線同6號線，咁至於呢度咧係屬於地鐵嘅5號線嚟嘅。咁下一個站咧就翻到去淘金噶啦，再上一個站咧就係廣州火車站。咁喺外邊平衡住嘅咧就係小北路啦嚇。呢度咧就可以去往廣州市第17中學嘅。咁同埋咧呢度有條河涌。呢度咧就叫做小北橋，其實就係東濠涌嘅支流，即是話嗰啲水咧就喺白雲山流落嚟㗎啦。係啊，呢度離白雲山其實並不太遠嘅啫。咁至於呢度咧就會有好多人翻工經過啦，踩單車經過啦。我都曾經有一段時間踩單車翻工嘅時候咧係會經過呢度嘅，因為嗰陣咧疫情好厲害，咁又要翻工啊嘛，咁點辦咧？就只能係踩單車啦。我就會經過呢度，因為呢度咧其實好近我屋企。今朝咧都係行路過嚟嘅啫，好快，行10零分鐘就到得到㗎啦。咁換而言之咧，呢度其實係好近花園酒店啊，到連嗰一個地鐵站我都唔想坐嗰一種咯，因為坐地鐵又要安檢又要俾錢，2蚊唔抵啊嘛。如果喺前邊往左轉咧，就係當然要行好遠啦嚇。就可以去到建設1馬路、2馬路、大馬路嗰啲咯，又或者黃華路。咁因為嗰邊咧搞緊工程啊，哇！一個好浩大嘅工程，咁周圍咧拆到煙塵滾滾，咁所以咧我影片好少會涉獵嗰度。等陣我會喺前邊一直行，穿過廣州市第17中學嘅門口，喺小北酒家嗰度過去嘅。突然間醒起咧，不如去睇下小北酒家有冇話幾點鐘開門飲茶，因為佢啲飲茶時間咧係好怪嘅。我哋去睇下先。17中學門口唔行都冇乜所謂嘅啫。咁附近生活都好便利嘅，又有便利店啦，對面又有小超市啦。咁如果住喺花園酒店附近，甚至乎歐莊嘅話咧，坐一個地鐵站過到嚟呢度，亦都係周圍行下睇下，去小北苑酒家飲茶都係好方便嘅。呢個叫北滘長路，呢度咧又整路喎，煙塵滾滾啦，全部都係咁。呢條路咧對於我嚟講就真係再熟悉不過，因為大多數時候如果我要坐巴士翻屋企嘅咧，我都會經過呢一條路嘅。咁就喺外邊呢度嘅，但係真係行嘅話咧，次數唔係太多嘅。將路面鋪靚啲，到夏天落雨嘅時候咧都好行啲啊。不過而家就要忍受下煙塵滾滾咯。進度咧，我相信到農曆新年嘅時候應該係已經整好咗㗎啦。咁喺呢度咧都有巴士站嘅，面前呢一個啦，喺呢個巴士站咧係可以喺13行啊、黃沙嗰邊咧坐6號車過到嚟嘅。咁當然就有10號車喺北京路過嚟都得。咁但係如果喺北京路我就唔建議坐車啦，行過嚟都唔係好遠嘅啫噃。
我都記錯咗啊！我記咗呢度咧係冇路口出嚟，其實呢度咧就已經可以通往廣州市第17中學，都係廣州應該講越秀區其中一間咧足球比較好嘅學校嚟嘅，因為佢哋有一個好大足球場。不過呢啲都唔重要，對各位觀眾嚟講，最重要係前面嘅北苑酒家。整路真係令人好煩惱啊！大家睇下前邊就係北苑酒家。咁如果喺地鐵站行過嚟咧，如果係冇整路冇修路工程嘅話，大概需要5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到得到㗎啦。但係因為收緊路啊，所以比較難行。但係睇上去應該係差唔多整好㗎啦。至於對面咧，就係廣州其中一個最著名嘅景點，可以咁講啦，係越秀公園。越秀區個名就係咁嚟嘅啦。呢度咧就係北苑酒家嘅門口，廣州4大酒家之一啊嚇。午市佢係咁嘅，星期六及節假日咧先至有早茶嘅啫，但係咧只可以從9點一路到10點半，呢個係幾令人頭痛嘅嚇。咁然之後仲要再假日添。咁但係咧，如果係淨係食飯嘅話咧，就早市11點鐘開始咯，做到2點半。晚市5點鐘開始做到9點半。咁咧佢個大名咧就犀利啦，北苑酒家，源自1928。裏邊咧係可以見到有好多好古舊嘅家具嘅，就係呢度啦。大家如果對園林酒家好感興趣嘅話咧，可以一試。咁啊，同南苑啊嗰啲齊名咯，不過佢嘅營業時間就不算太長嘅，而且價格唔算勁便宜。你去完北苑酒家就可以再過去對面嘅越秀公園睇下啦。大家記住，越秀公園咧係有2道門，呢度應該係叫東門吧？我唔好肯定啊嚇。睇清楚地圖，咁咧有一邊嘅地鐵站係叫小北站，另外一邊咧就叫做越秀公園站。越秀公園站咧就近解放路啊、三元里嗰邊嘅。其實邊邊上都差唔多嘅啫。呢邊行得平緩啲，嗰邊咧就行得急啲。去到農曆新年嘅時候咧，兩邊都有花燈睇嘅。呢個唔係正門另外一邊先至係正門。跟住再往前行少少嚟到呢度咧，就有幾個分岔口啦。左邊過去咧就係越秀北路，通往龍港所啊嗰個方向啦嚇。至於呢度咧就叫小北花圈。個花圈嘅意思咧，其實就係因為以前喺中間嗰個位置鏡頭正前方咧係會有一個好靚嘅花圈㗎。一個花嘅擺設啦，所以叫小北花圈嘅啫。鏡頭正前方呢個位置過去就可以翻到我哋先頭經過嘅環市路啦、環市中路啦。於繼續往人潮呢個方向行過去咧，就可以去得到應元路、三元宮又或者係倉邊路嗰個方向嘅。公園個城門幾靚，裏邊咧係免費嘅，即使有花燈睇嘅時候都係免費嘅。咁幾靚㗎，已經佈置咗好多，不過未着燈啫。呢度咧可以算得上係廣州其中一個最古舊嘅社區嚟㗎啦，因為比西關嗰啲仲要舊嘅。因為南越王墓就喺呢度附近㗎啦，即係開始有統治政權出現喺廣州咧，應該都係佢係第一個啦吧嚇。所以咧呢度係更為古舊，即係從漢朝嗰陣啊。13行嗰啲出現嘅咧，都係喺宋朝嘅時候嘅啫嘛。呢度入去咧就九兜巷，我咧就會繼續往前行，向右轉，經過應元路行翻啲大路啊。至於我嘅早餐咧，應該會喺應元路度解決嘅。嗰度既會有茶樓，亦都會有小食店。如果食小食嘅話咧，就有食總有一間係唔錯嘅。咁至於九兜巷入去咧，裏邊係仲有一個市場啊，但係因為咧佢市區真係佢嘅社區真係好舊啊，好古老啊，樹木好多，入到去咧好似入咗室內咁啊，好有趣嘅。睇下有冇機會再我哋食咗早餐再入去睇下，或者我揾唔到早餐食嘅，入去裏邊揾嘢食都有可能嘅。
呢度咧仲有間麥當勞，又係做咗好多年㗎啦。應該係我搬嚟呢度附近，我大概係90至91年左右咧，就搬過嚟呢度附近啦。咁當時坐巴士經過咧，已經見到呢度有個麥當勞咧，呢個位置啊。咁曾經有一段時間咧，佢因為疫情嗰陣啊，裝修啊，咁咧就以為冇做啦。哇！我仲諗真係市況咁差，麥當勞都唔做。咁啊，其實知道唔係嘅，而家重開咯。喺呢個位置啦，好多同學仔返學嘅時候咧，經過咧都會買份作為早餐，因為夠平啊嘛。咁面前呢度咧就係應元路啦。咁啊，最出名有2個地方嘅。一個就係三元宮，另外一個就係大名鼎鼎嘅廣州市第2中學啦。將鏡頭轉翻過去嗰邊，如果先頭我哋唔往右轉，一直行過埋東風路嘅話咧，其實就可以去得到倉邊路嗰個方向嘅。有留意我影片嘅觀眾咧，聽見倉邊路呢幾個字咧，就知道已經離北京路好近啦。咁所以其實呢度真係離北京路好近。如果大家翻到嚟廣州遊玩嘅話，呢度係不容錯過嘅。只要你時間係充裕嘅，有得1個星期嘅話，如果你又一定要去北京路，有1個星期冇理由唔去北京路嘅。有得1個星期嘅話，去晒啲主要嘅景點。咁呢度係作為第2層要選擇嘅景點裏邊咧，係值得一嚟嘅。裏邊嘅樹木又夠多，去各個旅遊景點又方便，順便又同大家睇下樓價。呢度樓價唔平，因為有喺東山區以外咧最出名嘅一間學校嘛，單季你都要賣緊580萬，佢係87平方米，均價係67000蚊。都唔知有冇嗰個學位啊嚇，不過嗰個學位係初中、高中嘅，唔知。再嚟平少少有虹橋街，好舊嘅社區，都要67000蚊。呢啲咧因為有學位啊，所以企得好硬。再上啲平少少，三眼井社區嗰度更舊，好似係宋朝嘅井嚟嘅，三眼井係57000蚊，但係就入手易啲咧。嗱，一上到去上邊，就已經係小北路啦。咁啊，小北路我唔知大概咩位置啊？天秀小北路天秀小學，咁啊22平方米119萬，呢啲好明顯就係學位樓啦。仲有越秀北路，即是話先頭我哋喺17中嗰度咧，往左轉咧都要380萬啊！呢度樓價真係好貴。都府小區啊，即是之前咧最上邊呢個，即是之前帶大家去過一次咧，廣中路。廣惠路嗰個方向咧，嗱嗰度就平啲啦，係咪？35000蚊，不過咧係樓梯樓嚟嘅，小石街貴啊，216萬31平方米嘅。附近嘅小學都係好好嘅，譬如話小北路小學啊，上邊呢個啊，大減70萬啊，都要530萬。如果唔減嘅話，即是600萬，咁啊差唔多100平方米，哇，樓底高啦。租盤方面，17中教師宿舍都要3600蚊啊，真係唔平呢邊啲屋。朱子寮後街嗰啲係好舊嘅屋嚟㗎，即係同西關嗰啲真係可以與之匹敵啦嚇。35平方米都要2000蚊啊！我經常喺影片裏邊講，就話廣州好多嘅樓價咧，老城區呢度啊嚇，如果係唔為咗小朋友讀書嘅話咧，真係冇乜必要入手。佢個入手價值係好低，因為有起碼1/3嘅錢學位錢嚟嘅。好似先頭嗰啲咁咧，幾恐怖啊嚇！嗰啲咁舊嘅屋咧，如果擺到喺海珠區某啲學位唔係好好嘅地方，咩曉港嗰啲，曉港已經幾好嘅。可能2萬零蚊，如果擺到去芳村啊，仲平啊！早幾日睇嗰啲咧，都係3萬蚊不到2.627就得㗎啦，一倍咁滯啊！往前行，一路行就可以去到廣州市第2中學同埋三元宮㗎啦。咁啊呢度咧就係應元路。咁我哋可能會經入去市場裏邊揾啲早餐食先，喺前邊嗰度入。咁同埋，如果大家翻到嚟呢度遊玩嘅話咧，唔識路千祈唔好行入去啲巷仔，因為咧啲方向係會好亂嘅。你係永遠唔知道行下會去得翻去邊。譬如好似呢啲巷仔咁咧，我記得我曾經入過去，入完去同老婆兩個咧兜轉都唔知兜咗去邊嘅。
咁再嚟前邊呢度有個地方飲茶，唔錯，呢度。我哋屋企咧農曆新年咧都想喺呢度食年夜飯，不過考慮到因為我爸爸始終老人家行太多路唔好啊嘛，呢度坐車又好似唔係太方便喎，咁所以咧就冇選擇呢度，揀翻近屋企嗰啲地方嘅啫。呢度應該叫竹溪，竹溪食嘢就唔錯嘅。就係呢度啦。咁同食雞專門店啊，或者我哋去到南海嗰啲飯店啊，都有佢哋嘅分店嘅嚇。呢度係其中之一。嗱又有呢個咩啊？秋冬火鍋紅炆羊肉啦，不過冇寫價錢喎。呢邊咧就浸山坑玩魚，佢個早茶時段從朝頭早7點就開始㗎啦。幾好嘅，坐得嘅一啲叔叔阿姨一早就過嚟飲茶，而且咧嗱又有手扶梯，幾好。老婆就唔願意今日同我一早出嚟拍攝，咁啊冇辦法啦，佢冇後福，或者留翻下次啦。因為有時候應該咁講啦嚇，倉邊路嗰啲飲茶咧，我哋都去到七七八八。同埋我發現附近嘅地產中介鋪真係好多嘅，嗰度有一間啦，嗰度有一間，因為附近可能好嘅學校比較多啊。咁咧嗱，大家見到係咪好多車經過嘅咧？其實佢哋咧都係送啲小朋友翻學嘅啫嘛。咁同埋附近都有政府部門嘅。嗱呢度仲有盛佳超市啊，我哋比較喜歡嘅。跟住隔離有間美宜多，哇呢啲咪好咯。咁所以我認為因為咁咧，佢啲市場啊就唔算話勁熱鬧，就係咁啦。咁喺前邊往右轉咧，一路行咧，行翻出去。上小波立交之前咧，都會有一個市場嘅，但係就真係冇呢邊咁熱鬧咯。呢度入去就係三眼井社區嘅，好舊嘅一個社區嚟。咁我哋行下再講啦。終於嚟到呢度咧，就發現有一間酒店啦，又大家估下幾錢嚇？咁呢個酒店嘅好處係夠安靜啦、社區啦，同埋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咧，應元三元宮嗰個方向咧，係可以見得到有紀念堂地鐵站嘅中山紀念堂嘅。至於先頭經過嘅小北路地鐵站就不講啦。呢個酒店房間價格今晚係大床房347蚊，雙床房同價，同埋不包括早餐嘅咯。但係咁我冇窗嘅喎，咁如果需要有窗嘅話，可能要俾到450蚊啦，就係咁啦。咁啊都唔平啊，好老實講啊，老城區啲酒店係咁嘅啦。咁我就沿住呢個方向繼續行落去，我記得呢度有市場嘅，但我真係唔記得咗喺邊個入口入去啦。好似呢度，因為就係前邊，還是係我已經過咗咧，真係唔知啊。咁如果繼續行咧，就可以就會去翻到大概盤福路嗰個方向噶啦，越行越遠，行下先啦。我哋又翻到嚟呢度啦，呢度咧就係大名鼎鼎嘅二手山足球場嘅入口。咁曾經咧都係廣州富力嘅主場嚟嘅，咁啊時至今日就已經式微啦。明年會點都唔知，唔係明年，係下一個賽季都點樣都唔知啦。廣州隊會唔會遷翻過嚟咧？不得而知。我都曾經好記得呢度嘅輝煌過嘅。當時中超每一次打比呢度咧都係好熱鬧嘅嚇，因為啲路又窄啦，
又熱鬧啦。我依家咧真係揾唔到路入去啊，所以大家翻到嚟呢度遊玩，大家記住千祈唔好似我咁樣咧，行入啲路仔啊，你哋係會唔認得路嘅。咁啊，依家我都係翻去竹溪飲茶啦。翻去前邊，我哋經過嗰個竹溪飲茶裏邊，好大嘅，係坐得落嘅，唔會驚話冇位嗰種嘅。咁而且我都係食個早餐咁嘅啫，去到再講。我又上咗去茶樓呢度啦嚇，好難揾位喎，嗰邊平價嗰邊，卒之咧我都係喺呢個功夫茶位啊，茶位貴啲呢度咧先揾到位，啲叔叔阿姨咧一早就過嚟飲早茶。係嘅，因為附近咧有得飲早茶地方，喺我印象中並不太多啊嚇。咁而家咧只要喺11點鐘之前埋單咧，係有點心8折嘅，睇下有咩食啊嚇。首先嚟睇下價格先，最平小點6蚊，最貴蒸點23蚊。咁啊，蒸點啊肯定係蝦餃噶啦，蝦餃我係唔會食嘅。咁我會食翻啲呢啲就係我最中意嘅啦。荷香珍珠雞啊，呢啲啊我最愛，同埋仲有老婆最喜歡嘅糖沙翁啦。呢食唔晒打包都可以，金錢肚又有32蚊一份，打埋至25、26到啦。又或者荔灣艇仔粥呢個好喎，同埋牛肉球，我同老婆都好耐未食過，而且佢呢個係佢4粒嘅喎，蒸點價格係23蚊，打完至20蚊，差唔多啦。咁啊再嚟仲有蒜香排骨飯都有㗎，幾多嘢食㗎噃。啱排翻過嚟呢邊啊，仲有牛腩麵啦。米線啦，又或者豬腸粉啦、炒麵一應俱全，香煎龜苓膏啊，終於喺呢度見到啦嚇。咁啊，仲有三拼都可以考慮一下。咁同埋果蒸粽，如果係煎粽我就會叫㗎啦。不過唔得喎，又煎粽又糯米雞，好似多咗啲喎。甜薄餐啦、至尊水牛奶撻啦都有嘅。飲茶咧，通常第一時間就會睇下有冇一啲拼盤點心啊。咁啊，佢呢度都有嘅，但係咧就都比較傳統嗰啲啦嚇。譬如好似呢個咁蒸日上38蚊，乜都有喎。同埋呢個得意喎，又或者小米糕、XO 醬蘿蔔糕呢啲咧，通常都係同老婆出去飲茶咧，佢不喜歡點嗰啲，我最中意點呢啲嘅，甚至乎雙皮奶都有。落單啦！O.K. 我落好單啦，咁我叫咗3款點心嘅，都係嗰啲乾身嘅點心，食唔晒可以打包走，攞翻去俾個老婆試下嗰種咧。咁第一個咧就係珍珠雞，咁啊仲埋呢個咧就叫做香脆韭菜墨魚餅，係見到隔離台叔叔阿姨食，我先至點嘅啫啊！呢啲食唔晒打包走，攞翻去空氣炸鍋應該都可以嘅。試下個珍珠雞先，咁樣嘅喎，顏色各有不同嘅喎，咁得意嘅喎嚇！即係我講個荷葉啊，咁我從最大嗰隻開始食起啦。嗱，呢啲落手都冇乜所謂嘅啊，落手攞一隻出嚟，因為咧我試過懶枝整啊，攞筷子嘅，其實咧係幾難夾得開嘅。咁啊，首先摸到嘅就係佢嘅呢個皮啊，呢個紙啊，隔水蒸呢個紙啊。咁啊，隔住蒸咧就唔會咁容易潮濕到佢裏邊啊嘛。哦，終於打開咗啦，原來係咁嘅。咁啊，通常我哋廣州人咧就會叫糯米雞啊，咁啊香港人咧就通常會叫珍珠雞。咁啊，其實咧就係細啲嘅糯米雞咁解。咁佢呢個都算屬於細嘅糯米雞，所以咧就叫珍珠雞都係合理嘅嚇。嗱，有雞啦，咁啊用糯米包住啊，鹹蛋黃啦。有一個叉燒啦，都冇筍乾嘅嚇。咁其實我點之前都知啊，呢啲肯定係預製嘅。因為如果落得太多蔬菜嘅話咧，就講明佢會出水啊。咁基本上就係咁啦嚇。咁啊
夾起身咧都唔會話好爛嘅，最爛應該係呢一部分嚟㗎啦，即係嗰啲咧蒸到過晒火咧嗰種咯。但我落咗單咧都唔係等咗好耐就送上嚟嘅，反而個蛋撻仲未到啊。應該係我落單再蒸吧嚇。如果佢擺喺嗰個蒸籠太耐嘅話咧，你點包子冇用嘅，佢會啲水走晒入去裏邊咧，軟晒好似糊仔咁咧，我就叫佢退錢啦。咁呢個當然唔需要啊。都係我中意嘅味道嚟嘅。唔會太鹹，都有荷香味。如果前嚟嘅親戚朋友夠多，咁咪可以試下呢度點心咯。我係好中意嘅。其實呢度點心初衷應該都係將嗰啲送頭送尾咧賣唔晒嗰啲包落去嘅糯米雞度嘅。咁好食嘅，有雞嘅。以前早餐成日食嘅我。細個嗰陣咧係一隻雞中翼嚟㗎吧，幾好啊！此同時咧蛋撻亦都到埋啦，咁有3隻嘅，呢個就留到最後啦。特個叉燒咧就瘦嗰啲咯，硬嗰啲咧。食煙我呢度。食煙佢嗰度有食煙嘅地方。係幾好嘅。食到後段咧都有不多少量嘅筍啦，就唔係肥豬肉嚟嘅。咁同埋咧，我記得以前仲會落好多冬菇，呢個冬菇唔算太多，但係有呢個就好食。鹹蛋黃啊！咁同埋咧，我聽到啊，茶位呢度係6蚊嘅啫，我以為有功夫茶會好貴啦，8蚊起碼啦，係咪6蚊？下邊茶位咧3蚊。先頭我入到嚟嘅時候咧，就因為揾唔到位啊。我問下部長邊有位，佢嗰度咧搭台咁搭台我唔制啊，寧願俾貴少少。咁佢唔識行運流嘅，一個人坐呢度都唔會話你擺咗個功夫茶位要收你2位冇嘅，試下嚿雞，又俾我食咗啦，係好食嘅，係滿足得到我好中意食糯米雞嘅。咁但係唔係最好嘅食過嗱，但係都唔算話有。令黑我憎嗰啲地方嘅，令我討厭嘅地方係冇嘅。喺呢個時候咧飲啖茶，就試下呢個韭菜墨魚餅啦，都係用手啦，冇所謂啊，因為得我自己嚿。鮮到咁嘅喎，齋身呢啲啊氹細路好啊，同埋摸起身啊嚇，唔算話勁多油，咁油係好正常嘅嚇，唔係餅乾肯定有油，試下先。我又係一個咧好中意墨魚啦、韭菜啊嘅人嚟嘅，呢啲咧好似一件披薩咁喎。佢外邊呢度咧好似春卷皮咁嘅，中間咧應該就係啲韭菜同埋墨魚嘅混合體啊。呢一部分咧食起身就唔會太硬，真係有少少似食緊披薩嗰種感覺，嗰種循序漸進嘅感覺啊！呢度煎過嘅。最初咧，我係想要春卷嘅，咁啊睇見如果春卷都食唔晒咧，打包咧佢會散收跌晒啲餡出嚟。呢個咧就算食唔晒咧，打包都冇問題嘅，點會跌得到啲餡出嚟嘅？試下呢部分，春卷皮嚟嘅，係幾好，又唔油膩，確實不錯。咁同埋我都好中意食 XO 醬炒蘿蔔糕啊，嗰啲香口嘢。只不過咧嗰個咧就必定會油膩嘅，咁啊香口嘢試下呢個，佢卜卜，哇！超乎我想象以外嘅好啊嚇，既有口感，亦都唔會好唔健康，因為咧裏邊都有蔬菜咁啊，仲有粟米添。咁我決定食多一件，再食多一個糯米雞咁啊，到蛋撻啦嚇，真好食呢個。最後就以一個甜品啊蛋撻作為結尾啦，係咪先？俾我擺咗一段時間咁啊，梗係冇咁熱噶啦。咁佢個蛋咧嘅蛋液咧係呢種白色嘅，應該係水牛奶吧嚇？冇錯，水牛奶。水牛奶蛋撻咁樣，咬過就唔俾大家睇啦。講下味道，佢咧水牛奶味咧有輕輕啲咁多芝士嘅味啊。外皮呢度咧，又係我中意呢種
酥皮嚟嘅，呢個幾好。稍然就係油多咗啲啲咁多，但係無傷大雅，幾好啊！咁嘅喎。佢又唔會話啲皮咧好硬，我寧願咧佢好似而家咁樣揸起身咧有少少爛嘅都好過佢整好大件嗰啲餅底硬嗰啲咧，下邊好似曲奇嗰啲咁咧，我就唔得嘅，寧願好似咁樣慢慢優雅啲食啫嘛。嗱，我就食飽飽啦，最終埋單係打完折58蚊嘅點心88折，係幾好嘅。繼續行啦，咁我嚟到呢度咧，終於我認得少少路，就係呢度係去市場嘅。我喺呢個地方入去啦，呢條彎彎曲曲嘅路仔，如果唔係見到啲靚仔靚女啊，買完餸啱行出嚟，我都唔認得。同埋咧喺附近啊，有我以前嗰間好大型嘅洗衣店嘅其中一間分店喺呢度嘅。咁原來咧仲係用緊嗰4個字，但係所有嘢都換晒，但係員工嘅啱先個鋪頭個員工啊，仲係以前我啱入職咧培訓我嘅一個人添，真係物是人非，唉。又係呢一種咧好舊嘅社區嚟㗎啦。因為越秀山咧係喺山邊㗎，咁如果要揾好嘢食，咁啊去翻中國大酒店盤福路嗰邊，呢邊咧就居民區嘅感覺居多嘅，呢度叫虹橋街，冇錯啦，我終於記得啦。呢度附近咧，真係可以揾到好多地產中介嘅。嗱，我都講過啦，附近啲樓價真唔平嘅，228萬47平方米，都係嗰句，因為附近嘅好學校真係太多啦。行下又一間，行下又一間，唔似我哋上幾日去到芳村見到嗰啲咧，要喺個手機先至揾得到嘅。喂，呢度咧雖然樓價貴啊，但係其實住起身咧性價比真唔高。老實講啊，都係面前好似呢啲咁樣嘅舊屋咧，又或者即使好少少啦，有電梯咯，咁真係唔係好建議嘅。但係古舊嘅味道就絕對有嘅。可能講係比較老嘅社區之一啦喺廣州。咁啊，仲有呢個賣水果檔啦。咁喺呢度一路行翻出去係可以去到小北嘅。咁喺呢度行翻出去外邊，亦都有一個茶樓，都係平靚正嘅。咁同埋大家再睇下啦，嚟到而家呢個時段咧，按道理應該就係買餸最熱鬧嘅時候㗎啦嘛。之前同老婆嚟過，又去過九兜巷嗰邊，又行過呢邊。感覺上咧都唔算話勁多人氣嘅，因為呢度附近嘅市場咧係好分散嘅，一個就有先頭我哋經過嗰度啦，另外一個就喺鏡頭正前方行翻出去小北路啦，或者喺九兜巷嗰度行入去咧，佢都係好分散，唔需要行好遠咁樣咯。又有一啲美食店啦、小食店食下早餐啊。又或者係錢大媽啊，咁換而言之咧，最熱鬧賣餸嘅地方咧，就係先頭我哋經過門口嗰兩間超市啦，小超市啦。呢邊我唔繼續行啊，我想過翻去應元路三元宮嗰個方向，去往紀念堂地鐵站嗰度嘅，順便亦都帶大家睇下廣州市第2中學啦。據說有好多觀眾咧，以前喺嗰度讀書嘅。咁應該就喺呢度翻出去嘅，如果冇記錯嘅話。不過即便如此啦，錯到都好啦，大方向係冇錯嘅。呢度一路行就可以去到三元宮。呢日就去過黃大仙門口啦。咁啊，三元宮咧都係一個道教嘅聖地嚟嘅。咁啊都。
個多峰路咧，我都係決定要行翻到去小北路嗰度轉過去先得，呢度過唔得到嘅，就叫做積善坊咁啊，四通八達㗎啦。又回應翻先頭我哋飲茶之前講嗰句啦，如果咧唔識路咧，真係唔好行入到嚟呢啲巷裏邊啊嚇！我揸住手提電話地圖咧，都感覺好似全部都係行錯路咁嘅。呢條路又啱，好似嗰條路又啱，好似呢條路又差唔多係咁上下啦。咁如果喺呢度行翻出去咧，竟然係可以去到正南路嘅，咁啊我已經冇辦法再兜翻過去三元宮嗰個方向啦。咁啊只能係周圍漫無目的咁帶大家行下啦。咁啊廣中路係咩地方咧？就係廣圍路大概嗰個方位啦嚇。有段距離嘅，咁同埋咧，因為點解有啲路封住行唔到咧？因為廣東省人民政府所在地啦，咁啊就喺呢度後邊嘅啫，所以有啲路咧係冇辦法直接通過啊，穿翻出去東風路咁嘅。咁啊前邊呢度係咩地方咧？我揸住手提電話地圖都要慢慢睇啦。我話附近咧政府部門多嘅就係咁啊，一直行出去往左轉就可以去得到廣東糧食大廈。咁啊叫都土地巷，咁啊外邊咧呢條路咧就差唔多廣中路啦，譬如話有廣東大廈啦，前邊呢度就係廣東大廈，咁即是話又好近紀念堂、中山紀念堂地鐵站嘅喎嚇，差唔多喺嗰度附近，咁我哋出到去再講咯。冇錯，一路行翻出去轉左就係東風路啦，哇！呢度就係廣東大廈嘅後門，咁即是話廣東省人民政府嘅旁邊嗰棟大廈咯。咁啊呢度又係政府部門多啦，就有九宮坊。咁啊繼續行出去，見到車來車往嘅就已經係東風路啦。咁啊跨過東風路一路過到去對面啊，即係人係行唔到啊東風路，要過天橋啊嚇。過到對面咧就已經係廣衛路啊、正南路嗰個方向㗎啦。咁往右轉就去得到中山紀念堂嘅。各位觀眾翻到嚟遊玩，要喺附近睇下啲咁有歷史嘅建築物咧。中山紀念堂落車咁啊，過中山紀念堂啦嚇。好似10蚊門票嘅啫，咁啊睇下嗰個好宏偉嘅中山紀念堂，佢裏邊係冇柱㗎。然之後去三元宮啦又得，咁啊最後咧仲可以上埋去越秀山公園行下添，好值得行一次。呢一個係一個好漫遊嘅行程嚟嘅。咁如果你好喜歡行山咧，喺百步梯嗰度啊，仲有得行，一路行一個叫雲道嘅東西，即係我唔得啊嚇，唔好搞我。就可以去得到白雲山嘅，係啊，冇錯，前邊呢度就係東風中路啦。咁之前咧，我睇港聞啊都有講過啊，廣州咧準備將啲路名啊重新規劃過啊。前邊呢個東風中路咁啊，就寫翻漢語拼音上去，好明顯咧嗰啲字咧係重新寫過嘅，重新印上去嘅呢度。東風中路就係漢語拼音啦。咁我繼續往前啊，前邊往右轉去中山紀念堂，去到再同大家講啊，因為經過省府門口冇必要啦。前呢度咧就係廣東大廈啦。咁啊呢度寫住啦。咁原來咧都係有飯食嘅，有粵菜餐廳㗎。嗱呢度啊上邊寫住啊，2樓啊就有粵菜餐廳，同埋咧原來已經係白天鵝酒店集團成員嚟㗎咯喎，勁喎！又翻到嚟中山紀念堂嘅其中一個門啦，呢度應該係叫做東門嚟嘅。咁啊喺度咧都見得到啊，中山紀念堂裏邊咧係仲喺度裝修中喎，仲喺度翻新外牆中。至於喺前邊一直行就係廣州市第2中學嚟嘅。咁至於地鐵站咧，喺呢度門一路穿過去，一路喺翻西門嗰度嘅。咁啊呢度咧就夠晒安靜啦嚇，
嘅車流量不是太大。即使一條路係可以通往東風路也好啦，車流量唔係好大。喺前邊往右轉咧，就係先頭我哋去飲茶嗰度啦。其實先頭應該唔好入市場，直接咁樣行咧就可以過得到嚟中山紀念堂，會更為方便嘅，就唔使行裏邊嗰啲巷仔咯。至於面前就係我一直提及嘅廣州市第2中學，可以算得上咧係越秀區最好未合併嗰陣啦嚇。依家都肯定係唔差嘅2中喎，幾巴閉啊！同埋我因為我喺越秀區長大嘅，喺我心目中咧，我認為呢一間係最好嘅初中嚟㗎嚇。咁當然啊，時至今日已經過咗去咗咁多年啦。雖然都仲係好勁咁，但係就百花齊放啊！只能講到咁啊。喺呢度過去就係先頭我哋飲茶嘅地方。咁我哋咧會喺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就可以去得到紀念堂地鐵站，以及係三元宮嘅。我哋喺呢度行過去。呢度咧就係應元路。應元路呢個名都係好有歷史嘅。應元即係咩意思咧？元即係考取狀元咁解啦嚇。咁應元咧即係以前仲有科舉考試嘅時候咧，嗰啲秀才就嚟呢度考試，就稱之為應元考試，就即是應元咁解啦。咁繼續往前行就係三元宮，唔係好遠嘅啫。咁去到大時大節啦，初一15嗰啲咧，香火都好鼎盛嘅。咁好多人咧都會過嚟呢度祈求國泰民安啊，家宅平安啊，大家身體健康咁嘅，係一個唔錯嘅地方嚟嘅。呢度有個入口，如果我冇記錯啊，希望我冇記錯啊，就係以前所謂稱之為唔好叫所謂，就係以前稱之為8步梯嘅地方啊。咁佢嘅樓梯真係好長，如果大家喜歡行山嘅話咧，呢度係一定唔會令你失望嘅。喺呢度咧，你可以花費超過1日嘅時間咧，一路行，經過越秀公園啦，經過麓湖公園啦，一路上到白雲山嘅。咁但係需要用好長嘅時間嘅。呢度裏邊就係紀念堂喎，仲有 show 睇喎。show 我哋又唔睇啦，我哋繼續行。我會通往地鐵站嗰個方向坐地鐵走人嘅。咁啊，繼續往前行，一路行咧，就已經係解放北路。咁啊，解放北路一直行咧，就去到越秀公園噶啦。咁啊，講到呢度，大家應該都知道具體位置啊。越秀公園係解放北路嗰個越秀公園，而不是小北路嗰個越秀公園嚇。咁喺呢幅牆後邊咧，其實成個都係越秀公園嚟嘅。咁越秀區呢個名就係因為呢個越秀公園而得嚟㗎啦。咁啊，係咪好有歷史咧？如果好喜歡睇呢一段歷史嘅觀眾咧，喺前邊一直行，仲可以去到南越王墓啦，又或者大名鼎鼎嘅中國大酒店。咁基本上就係咁啦。咁如果喺呢度附近遊玩，除咗我先頭講嗰個柏曼酒店以外咧，咁當然仲有中國大酒店都係唔錯。不過當然係會遠離少少，但係中國大酒店咧就有地鐵2號線咯，越秀公園地鐵站。咁如果你想住得好啲想住喺呢度附近嘅應元路盤福路呢啲地方嘅，咁喺廣州南站地鐵2號線唔需要轉線就可以嚟到呢度㗎啦，好勁啊！你聽個名都知啊，中國大酒店喎，係咪先？叫得呢個名不多㗎啦，用得到中國乜大酒店啊、銀行啊呢啲嘢咧，都唔嘢少啦，係咪？原來呢度先至係8步梯，先後嗰度應該係上去公園㗎吧嚇？你一個樓梯幾長，上到去咧要好好身體先得㗎嚇。我上過幾次啊，哇！真係都幾吃力嘅。至於三元宮大概位置，見唔見到前邊有部巴士？就係嗰個位置㗎啦，大概係嗰個位置啦。咁附近都有啲小學嘅，咁嗰啲就不一一細數啦。我哋會喺前邊往左轉，過翻去地鐵站就會去的。
好啦，今集影片亦都到此為止啦。咁啊，我亦都係時候結束影片啦。咁啊，各位觀眾幫忙 share 呢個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各位觀眾，下集見啦，拜拜。